我哋成日聽人講，只要信耶穌就可以得永生，咁到底乜嘢為之信呢？信就是所望之事的實底，是未見之事的確據。信點解咁重要？人非有信，就不能得上帝的喜悅，因為到上帝面前來的人，必須信有上帝，且信他賞賜那尋求他的人。你若口裏認耶穌為主，心裏信上帝叫他從死裏復活，就必得救，因為人心裏相信，就可以稱義，口裏承認，就可以得救。可能有人會問，我從來冇見過上帝，又點證明佢真係存在呢？但聖經話俾我哋聽，自從造天地以來，上帝的永能和神性是明明可知的，雖是眼不能見，但藉着所造之物就可以曉得，叫人無可推諉。人有自由意志，就有選擇嘅可能。我哋可以根據個人嘅認知、判斷、直覺同喜好，選擇自己想要嘅嘢、想要做嘅事。而我哋作出嘅選擇，好多時都同信有關。我哋相信自己嘅直覺，相信自己嘅判斷力，相信自己嘅知識，相信自己嘅智慧，又或者相信其他人嘅想法同建議。基於以上嘅相信，我哋作出咗選擇。其實喺我哋日常生活上，無論大小問題，好多都同相信有關。而家我哋就嚟分享兩個故事做例子，等大家可以更容易理解。小明生病了。有一日，10歲嘅哥哥小明同朋友去打籃球，玩到成頭成身汗，返到屋企就對住個風扇係咁吹。小明，你搞到成頭汗就唔好對住風扇吹，會感冒。但小明唔聽媽媽嘅話，係都要繼續吹，結果喺夜晚就開始發高燒。我一早就警告過你，但你又唔信我，睇你以後仲敢唔敢？小玲剪頭髮。8歲嘅妹妹小玲一時興起，想嘗試同自己剪頭髮。唔好啊，你唔識剪㗎，剪壞咗會好醜，我得閒再同你剪啦。小玲唔聽媽媽話，係都要自己剪，結果就將自己嘅劉海剪壞咗。小玲就忍唔住大喊起嚟。我一早就警告過你，但你又唔信我，睇你以後仲敢唔敢？我等陣帶你去髮型屋再剪過。以上兩個例子，小明同小玲一開始都唔相信佢哋嘅媽媽，覺得媽媽嘅警告唔一定100%會發生，所以佢哋堅持繼續做佢哋想做嘅事。如果小明同小玲仲係幼兒，作為母親係唔會俾佢哋有自由選擇。但由於兩個小朋友嘅年紀已有一定認知同分辨對錯嘅能力，而媽媽亦預計到佢哋唔聽話會有乜嘢嘅後果，認為之後仲有補救嘅可能，所以就冇制止佢哋嘅行為，任由佢哋承擔自己選擇所帶嚟嘅後果。挽救程序。小明同小玲必須先承認自己當初犯嘅錯誤，答應以後唔會再犯，然後相信同接受媽媽俾佢哋嘅補救方法，就係藥物可以治療小明嘅病，去髮型屋可以修補小玲嘅頭髮。但係如果佢哋兩個仍然選擇唔相信同唔接受媽媽提議嘅補救措施，就要承擔可能更惡劣嘅後果。始祖的選擇。上帝所創造的，唯有蛇比田野一切的活物更狡猾。蛇對女人說：上帝豈是真說，不許你們吃園中所有樹上的果子麼？女人對蛇說：園中樹上的果子我們可以吃，唯有園當中那棵樹上的果子，上帝曾說：你們不可吃，也不可摸，免得你們死。蛇對女人說：你們不一定死。根據聖經創世記，當初亞當同夏娃就係相信自己嘅判斷，喺神同蛇之間選擇咗相信蛇嘅話，而唔相信上帝。最後無可避免就要承擔自己選擇所帶嚟嘅後果。我們的選擇。
上帝一開始就知道佢創造嘅人會選擇唔相信佢，繼而導致全人類因犯罪而帶嚟嘅後果。所以佢一早就預備咗挽救嘅計劃，就係派神三位一體嘅聖子主耶穌基督道成肉身嚟到世上，作為人類嘅贖罪祭，救贖我哋。至於我哋係咪願意接受主基督替我哋贖罪，選擇權就交翻俾我哋。但係接受補救嘅前提仍然係相信。人未曾信他，怎能求他呢？咁即係只要信有神就可以得救？咁梗係絕對唔係啦。你信上帝只有一位，你信的不錯，鬼魔也信，卻是戰驚。因信稱義嘅福音係包括認罪同接受救恩，相信主耶穌基督係神，相信同承認自己有罪，願意悔改，相信主耶穌可以拯救我哋，代我哋贖罪。如果你唔相信神，唔相信唔承認自己係罪人，又點可能真心接受神嘅赦罪呢？不過如果你認為自己信神，有認罪悔改，但你表現出嚟嘅行為同信主前一樣，完全冇任何好嘅轉變，咁就代表你可能唔係真心相信。你們要結出果子來，與悔改的心相稱。因為信心而作出相稱嘅果子，呢種行為係基於信。亞伯拉罕把他兒子以撒獻在壇上，豈不是因行為稱義麼？可見信心是與他的行為並行，而且信心因着行為才得成全。這樣看來，人稱義是因着行為，不是單因着信。身體沒有靈魂是死的，信心沒有行為也是死的。根據以上聖經經文，我哋睇到信係包含行為嘅元素。如果人聲稱自己有信，但冇因信而嚟嘅行為，就唔係真嘅相信。若有人說自己有信心，卻沒有行為，有什麼益處呢？這信心能救他麼？一個人有冇信心，唔係憑佢口裏點講，而係佢嘅行為表現出嚟，係咪同佢自以為有嘅信心一樣？我係你姑姐，唔係你母后。呢個蘋果冇毒㗎，你信我放心食啦。親愛嘅姑姐，我一定信你㗎，我會食晒去。哎呀，跌咗落地添，污糟咗唔食得啦。